哥哥記唔記得我哋去邊度啊？珠海長隆。咁犀利嘅，記得喎。到啦到啦到啦，睇下先。過咗中秋節啦喎，仲有中秋節嘅花嘅。咩啊？嗰個聖誕節花嚟嘅喎，聖誕花嚟喎呢個。嚇！今次住呢個企鵝酒店啊！我知啫。你點解會知嘅？哇！企鵝酒店啦。咩事啊？邊咁多人嘅？咁我哋喺港珠澳大橋咧，25分鐘左右車程咧嚟到企鵝酒店啊。咁 check in 咧就未有房住，要3點半之後咧先俾到房我哋啊。咁我哋而家就直接過去海洋王國嗰度行下玩下。咁喺酒店房行過海洋王國有條快捷通道啊，大約5分鐘左右咧就去到海洋王國。佢喺酒店樓下咧有個 food court 啊，有啲嘢食啊，水餃、牛雜、肉骨茶。呢個洋葱肥牛飯啊，60蚊人仔，都俾幾多菜你喎？你嗰個幾多錢啊？叉燒飯65蚊，有埋湯、鹹蛋半隻。喺酒店咧行唔使5分鐘啊，已經嚟到海洋王國嘅門口啦。我哋而家行緊去睇海豚表演啦。哇，好多魚魚啊！唔係死咗啊，佢哋伏咗喺度就魔鬼魚啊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咪佢哋好眼瞓啊？休息一下咯。哇，上面仲有一條喎。點解隻嘢咁嘅樣嘅，妹妹？啊，咁嘅樣嘅？點解啊？因為粉紅色啊？白鯨丸啊！咪死咗。哇！有好多離心力喎呢個。
呢個係棕熊啊，brown bear 啊。brown bear 我唔惡㗎。哇！Ai còn một kia này như ai còn mà mình ai còn đấy đi kia bên này. Đi chỉ bắt còn cái kia. Á thế kia. 金雞嚟嘅呢個係 brown bear 嚟㗎，有啲叫你ai 金 còn 雞 mà 嚟 mình 嘅 nhiều con rồi ，brown chỉ bear luôn. 佢識噴食嘢啊！Chụp nhà đâu thả lại đó để đi vô kia kia đâu mày. 係咪啲人餵定俾佢，跟住佢上到跟住我去食嘢啊？ Giờ gì kia không? Vào vô kia. Wow！ 又揾餸喎，浮一浮。幸福啦，佢啲同事一接觸，嗰隻熊掌正，嗰隻熊掌正。好得意喎！呢個角度影係幾過癮。时间在水中生活，和我们人类一样是通过肺部进行呼吸换气的。冇喎，冇玩喎到。係咩？来，一起倒数，3、2、1，哎，好了，哦，好来，当幸福的全身是时候，先放心，哇！我話冇嘢啊！是本动作。哇！很标准的仰卧起坐，好，手跑6体，跑6体，怎么样？同们，让生命前进，我们上面越来越快。顺着他们的声音加速，我们2号选手、3号选手已经开始原地成功，原地起飞，动作非常标准，再次热情升级。我打出垃圾了。一起出发喽！控制。沉稳健然，后继续升级，跟起到底。相当的不可思议，来吧，朋友们，再次热情的升级，送给他们。好的，各位有个精彩的击球，跳跃，跟着一起走起来。抵押或者月末蓝色观赏绳，感谢你们的配合。得意嘅，得意過你啊！我啱啦。撳佢啊！请不要将小朋友放在蓝色告示牌上。我呢度好多喎，好多企鵝喎。我
呢度有個斜滑梯啊！係啊，知道。但係其實呢度得條滑梯嘅啫喎，都要1.1米先玩得喎。下邊同上邊都唔同。呢個可以玩下邊咯，1.2米先可以爬上去上面啊！玩唔到啊！哇！呢個10點鐘開完咧，呢個機動遊戲已經排到等緊9個字啊，45分鐘啦，好誇張啊！驚唔驚啊，妹妹？因為我會坐咗嗰個係矮少少嘅咯，係咩？升嘅時候都一樣高嘅喎，好挫喎！蹬啊蹬啊蹬啊！我上車啊！哇！好驚啊，哥哥！驚唔驚啊？好暈啊，妹妹！冇得解啊！我轉得好快啊！係咯，你轉得好快。你哋唔轉嘅做咩啊？好暈啊，仔！好暈啊，妹！咁經過琴日咧，我哋收集咗啲閃卡咧，我就上網 search 下，其實啲閃卡有咩用咧？原來係可以集齊全套咧，就換佢啲拼圖啊，或者啲 souvenir 嘅。咁而家咧，佢哋就入完咧，就周圍問人哋去攞呢啲閃卡啦。咁佢就有唔同嘅款式嘅，唔同嘅區域就有唔同嘅卡咯。又係呢度。一樣喎，係咪啊？要講咩㗎？行啦。儲齊咗14張，最後就係換咗呢份 puzzle 啊，去返客服中心，喺門口隔離嘅客服中心嗰度換。
電單車啊？電單車啊，噴射喺度。係咩？世界末日咁樣變咗成，係咪有啲咩侵略地球啊嘛？我都唔知喎，啲飛機出晒嚟啦。回房间，请在左边的队尾排队等候。现在是园区闭园回房间的高峰期。前 ，go go go go， 除鞋啊？係啊，廁所咯。係啊，廁所咯。嚇？你咁快去咗先？哇！好靚啊！個紙巾有貼紙啊！吓？唔係啊嘛？人哋黐咗落去咋嘛？攞拖鞋仔啊！俾阿媽睇下，俾阿媽。貼你個頭啊！跌死啊！污糟咗翻嚟。跌死啊！男仔瞓藍色，女仔瞓綠色。點解咧？男仔瞓綠色。個電視機咁可愛嘅，有隻企鵝喺度嘅。酒店嘅廁所咧，酒店廁所有提供埋呢個凳啦，仲有 BB 廁所板啦。咁另外佢沖涼咧有大人同小朋友嘅洗頭水同埋沐浴露嘅。另外咧個風筒真係好唔滿意啊！個風筒咧係要撳住先吹到頭，即係你吹幾耐就撳幾耐，有得好顧。咁因為酒店房咧原來係冇三腳插㗎，咁我哋冇帶到轉插嚟啊。咁最後我哋就問酒店借咗呢個轉插嚟咯。咁因為佢咧本身間房唔係三腳插咧，咁佢已經帶有呢間條咧咁嘅三頭嘅充電線啦。喂，拜拜。咁我哋買嘅套票咧就冇包到早餐嘅，咁我哋就自己加錢買咗個早餐啦，咁就2大1細啦，100 cm 以下就唔使錢嘅。你做咩啊？影相啊？咁啊，佢個自助早餐嘅區域都幾大下。咁佢嘅餐廳賣點咧就係隔離咧有企鵝喺度啊，一邊食嘢一邊可以睇企鵝啊。好得意啊啲企鵝！咁呢個區域咧就係點心同埋粉麵區域啊。咁就自助夾啲配料啦。咁呢度就係粥粉啦，都有3款啦，紫薯合米粥，有炒粉麵啦。咁佢呢度咧排隊咁樣攞嘢食喎。
有咖喱魚蛋啊，呢度有豆漿油炸鬼，好個位喎。豆腐花，飲品區啊，飲品有牛奶、薑茶喎，有啲汽水，係咩嚟㗎？呢個五穀健康飲品啊，仲有啲橙汁、提子汁、蘋果汁，同埋芒果汁、西柚汁。呢邊就係熱茶，自己沖啦。咁啲熱茶有幾部嘅咖啡機喎，即磨咖啡嚟喎，有啲咖啡豆喺上面。有奶粉啦，另外呢個係馬蹄糕喎，而家煎緊好多。呢度有啲西式嘅嘢啦，午餐肉啊。仲有啲煙肉腸仔，呢邊係煎蛋啊，呢邊全部都係蛋啊，同埋多士啊，煎蛋、烚蛋同埋蛋餅。我哋而家係8點半嘅時間啦，咁座位咧未滿嘅，咁但係大部分拎嘢食嘅位置咧都已經見到係排晒長龍啦。呢度發生咩事啊？感染係自助要自己錄嘅，冇人 serve 過，啲人自己嚟嘅。咁佢仲有西式包點啦，麵包、方包都有好多款嘅。呢度係啲麵包，牛角包、丹麥包，另外仲有啲酥啦、腸仔包、餐包、冬甩，同埋呢個咩紅豆包嚟嘅。另外仲有沙律，仲有水果同埋乳酪啊！小朋友就最中意食啦乳酪。咁佢食物嘅味道咧都唔錯。咁佢早餐供應時間係7點鐘啦，咁啊係越晏越多人嘅，見到全部咧哇長長嘅人龍，好想試個腸粉啊！但係個腸粉咧真係太多人啦 ，keep 住都係排，我諗10零個啦 keep 住都係。咁我哋食完早餐咧就準備出發過去飛船樂園嗰度啦。咁酒店咧就有提供呢個免費 shuttle 過去嘅。深海潛艇啊！呢個係0.7米都玩得咯。各位宾客，由于本舰体是本舰的密舱任务大头小请照顾身旁的儿童和长者。好多條魚啊！擺到成堆喎！哇，超級多啊！海洋單軌車啊！第一問題你諗下，等陣食飛啊！哇，飛得好高啊！好靚手啊！今日係咩中秋節啊？傻咗啊！今日係
係聖誕節啊！呢個1.05米咧就可以玩得啦。我叫得好犀利啊！啲人。哇！呢條滑梯都好長喎。你慢慢啦。左右兩邊都轉得㗎，妹妹。阿哥喺度奸笑，阿哥。哦。撞啦！好咁扭咁多啊，妹啊，扭少少得啦。哇！好多依啲外星人啊！啊，原來係唔使錢啊，以為要錢。頭先出邊都有喎咁。原來可以免費玩㗎。開始。哇！嗰條脷啊！哇！哇！好澎湃啊，好震撼啊！哇！好大條啊啲魚。原味菜是絲瓜、芝
子，是胡萝卜，是南瓜、苹果、海带、红枣等等，吃的东西非常的多。有幾多條美人魚啊？咁我哋玩完咧，就過嚟呢間水手自助餐廳啊，飛船酒店入邊嘅自助餐啦。一入門口咧，呢個位置咧就係冷盤嘅區域啊。有水果、沙律，哇！水果都幾多喎，有香蕉。我呢個燒味喎，喺個旋轉拼盤，喺旋轉帶上面有啲燒味。但係你有甜咗下嘛？我真係未食過。湯，哇！好多包啊！啲包望落都幾吸引。呢邊係壽司。三文魚刺身，即切喎！哇！呢個係糖果區喎，好可愛喎！又有啲聖誕嘅鐵板，多春魚。有啲炸蝦同埋多春魚，甜品工房，呢個係咩甜品啊？哇，好得意啊！啲聖誕蛋糕，呢個雪人咯，啲甜品咧細細件咧咁樣都幾好喎，一啖一件咁樣，睇落去幾靚幾好食咁。呢邊係海鮮啊，有蠔啦、蜆啦。同埋蝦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燉湯喎，糯米飯。呢邊係啲熟食啦，有呢個螺，有啲披薩渣嘛，同埋呢個冬陰功海鮮見唔到，乜都冇。意粉咯。我呢個糖果櫃先正喎，成班小朋友喺度夾糖喎。呢啲蒸海鮮啊，有蜆啦、蝦啦，同埋呢個蠔喎。睇下先個蠔，呢個蠔都唔細隻喎，唔嘥嘢㗎，攞咗要食晒㗎，知唔知道？你要呢個係咪啊？仲有咧？好啦。自己拎好啊，拎好啊，咪跌晒啦！呢度有啲串燒啊，啲串燒都幾搶手啊，一出咧通常都好快俾人攞晒。有啦，快啲啦！佢除咗呢個串燒蝦之外咧，仲有呢個串燒魷魚鬚啊！蝦
呢度係飲品啊，有蘋果汁仲有一個黃皮檸檬茶幾好飲。佢熟食咧唔係好多嘅啫，有啲海鮮類啦。呢個係泡椒牛啊，即係田雞。冬陰功海鮮同埋呢個泰曼谷火山排骨。原來呢邊仲有好多點心喎。今朝有熊貓，呢個企鵝，紅棗糕，呢度有啲特色嘅嘢，成個韭菜盒子喎，豬肉餡餅。呢間鋪飛咧，整體嚟講咧，嘢食嘅味道咧都唔錯。咁佢款式咧唔算話特別多，但係其實都夠食咯。對得起個價錢啦。同埋最緊要啲嘢食咧係好食啱食嘅，即係如果俾你好多，但係唔啱食都冇用啦。同埋最緊要佢唔算多人嘅，你拎嘢其實都唔使點排隊，唔會好似今朝早餐咁誇張，10幾20個人喺度排緊一樣嘢食咯。去睇馬戲啊！咁佢3點半開始咧就可以入場㗎啦，咁就5點鐘咧先有馬戲表演睇啊！我哋玩完而家就拖車去食埋海鮮就返香港啦。咁呢度就應該幾分鐘車程就過到去㗎啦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好似條海鮮街咁啦。呢度有間大排檔啦，咁前面仲有間榮記海鮮啊。咁呢個都係海鮮餐廳嚟嘅，呢度間。嗰邊就燒鵝啊，仲有，因為呢度唔知係咪因為跨年咧，所以佢有呢個沙炮賣啊。細個都有玩過啊，沙炮，仲有煙花添啊。呢度仲有好多其他嘢食嘅，
全部都坐晒出嚟大排檔嚟。呢邊係食海鮮同埋燒鵝喎，全部都係橫琴蠔啊，炭烤橫琴蠔，榮記大排檔，例牌燒鵝，美團87蚊買咗個套餐咧，包咗4隻蠔、炒蜆同埋呢個瀨尿蝦，仲有一個係蝦蟹粥啊。呢個係1斤嘅瀨尿蝦啦，咁個 size 咧就細隻啲，不過都幾多份咯。呢個炒蜆例牌一份都唔係少喎，個味道都幾香。得喎，呢個係椒鹽九肚魚喎。乜都食，咁我俾咩你就食咩。OK。同我想象中有啲出入喎。呢個就係跟餐嗰個蝦蟹粥啊。九肚魚啊，好食咩？咩話呢啲？蟹喺有肉。有蟹鉗。肥仔，你覺得咩好食啊？邊一個好食啊？呢個第一好食，呢個第三。第三係邊個？第三係個菜啊！你中意菜啊？哦，菜好食啊！你食咗好多菜啊嘛？個菜好香啊！阿妹，你最中意食咩啊？邊個最好食？菜，跟住咧，跟住到邊個？第二道瀨尿蝦竟然係，之後咧，之後中意食咩？炒蜆係咪啊？佢個粥有啲鹹香味，又甜甜地咁樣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！咁我哋最後咧就食咗榮記大排檔嘅，咁嗌咗4個海鮮啦，一份燒鵝啦，同埋一個粥，一碟油菜，咁加埋就410蚊港紙。一齊掉，1、2、3，一齊掉。Stop！ 生日快樂！係，呢啲叫沙炮啊！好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記得 follow IG 喎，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，拜拜。